嗰日晏晝，慧慧打俾我，話佢好嬲、好唔開心，同細佬走咗出嚟喺樓下大堂。咁我咪即刻走啊，睇下發生咩事咯。慧慧，發生咩事啊？嗰個男人又上嚟揾媽咪啦，一嚟到就入媽咪間房，我唔中意見到啲咁嘅嘢啊，咁我咪走出嚟咯。點知細佬又跟埋。係啊，蕭生，我見佢兩個走出嚟，咁我梗係拉住佢啦。平時有人揾蕭太咧，個菲傭一定帶佢出街嘅。咁我見佢兩個走出嚟，菲傭唔喺度，咁我叫佢打電話俾你咯。得啦，唔該。慧慧啊，我哋翻出去啦。唔制啊！我唔中意翻水啊！我唔中意見到嗰個男人啊！聽話啦，唔好咁啦。我唔中意翻水啊！唔想啊！有爹哋都唔使驚嘅，嚇。仲以為嗰個係阿蕭太嘅老公，原來呢個師太啊，睇唔出個女人正正經經，竟然背住老公偷食嘅。唉，你搞錯啦！蕭生好少翻嚟嘅，本來層樓咧就放租嘅，後來又冇。哦，咁即係個老婆攞嚟金屋藏佬啊！哇，唔大聲啦！翻嚟先。慧慧啊，你帶細佬翻入房度玩遊戲機先嚇。爹哋啊！乖啦，嚟，快啲嚇，唔好出嚟啦，同細佬玩，快啲細佬啊！乖啲嚇。開門啊！開門啊！你無啦啦上嚟做乜啫？我叫你幾次？我叫你唔好上嚟搞，你做咩走上嚟搞啊？你好煩啊！走，你唔好走啊，伯㗎！喂，你扮咩啫？我叫你唔好喺度搞㗎，你咪當我講你死㗎！我講叫你唔好上嚟啦！你係上嚟做乜嘢啊？你喺度搞，俾啲細路見到會點啊？入嚟，細佬翻房先啊！我痛嘅，行啊！放手啊！呢個人嚟㗎，樓下個看更，成條街啲八婆都知你勾佬啦！係你通街廢嘅啫喎，冇人叫你話晒全世界人聽㗎。你點解要咁自己想點啊？我想你走啊！我啲嘢以後唔使理你啊！我話俾你聽，你做埋咁多衰嘢，我就要你。我啲嘢唔關你事啊，關咩事啊？關我事，我就要你。你一日離完婚，你一日仲係我老婆。係你滿足唔到我，我唔介意話晒全世界人聽㗎。呢頂綠帽係你自己笠上頭㗎。你夠膽講多次？我話你無能啊！你唔係男人啊！再講啊！收聲啊！收聲啊！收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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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唔好講！唔好講！唔好講！唔再講！唔再講！好過啊！佢逼我，佢逼我㗎。福頭，放鬆啲。唔想啊，唔想殺佢。我對你咁好，你點解要咁對我啊？你係邊個啊？我姓阮嘅，係政府派嚟嘅精神科醫生。咩事啊？我睇咗你個 file，了解咗你嘅情況。你了解咩情況啊？我了解咗你家庭背景，你同太太嘅關係。你點會知啊？邊個同你講？冷靜啲先，蕭生，因為我都係職責所在，先會了解你嘅狀況，咁先能夠同你作出評估㗎。我咁希望你能夠同我合作。睇嚟我哋要諗過其他辦法啦。我嗰日見到蕭福，我覺得佢嘅症狀真係好似有隱藏性嘅精神病，冇理由醫生 check 唔到㗎。佢個病徵可能係隱藏咗，又或者可能袁醫生根本就冇督中佢嘅要害，所以激發唔起佢嘅情緒出嚟咯。咁係咪要揾個人俾佢殺，刺激下佢情緒咧？又亂講嘢啦！我諗我哋今次要自費啦，請一個更加專業、更加權威嘅精神科醫生幫佢。我唔同個醫生傾偈啦。唔通你唔想脫罪？唔通你唔想照顧翻一對仔女咩？福頭，而家只係差一步嘅啫。只要你肯同我合作，我可以保證你盡快可以翻屋企見翻佢哋。你仲記唔記得你上一次提你老婆點樣對你嘅時候，你有咩反應啊？你知唔知點解我要帶康大狀嚟？因為康大狀已經知道晒你嘅過去，佢想幫你咋。知道咩？佢點解會知㗎？我知你老婆對你不忠，第三者係你嘅伙計，你一直啞忍，你唔敢出聲係咪啊？嗰啲康奸啊、師奶啊，個個知你大陸冇，覺得你好冇用，睇你唔起，你覺得好嬲、好冇面，
所以你錯手殺咗人係咪啊？我叫咗你唔好講，叫你唔好講，你點解要講啊？大將想同情你啊，佢想嚟幫你啫，你明唔明啊，福頭？唔好講啊！我唱到雞唔好啊！多特利，福頭，多特利會幫到你嘅。多特利，你同佢傾下。好啊。蕭生你好，我自我介紹一下先，我叫 Dr. Lee， 今日想了解下你。唔該晒。Dr. Lee，情況順唔順利？初步睇嚟，喺我同佢傾偈嗰陣，尤其是講到佢老婆對佢所做嘅事，佢不停咁樣捽手，重複又重複呢個動作，而且喺對答嗰陣時候，亦都有出現有遲緩，呢啲都算係精神病嘅病徵嚟嘅。咁佢係咪因為精神錯亂，所以錯手殺人？你個報告會唔會寫明呢一點啊？我未講完，我係觀察到佢有精神病嘅病徵，但係佢又同我講係你教佢咁做嘅，究竟係咪真嘅？咁佢點講啊？佢話你叫佢喺我面前做翻捽手啊、揼地啲咁動作咯。劉大壯，究竟有冇咁嘅事啊Dr. Lee，你聽我解釋。咁即係真㗎啦！你咁做係妨礙司法公正㗎。Sorry， 我幫唔到你哋。就算第日上到法庭，我都只會講真説話，包括今日發生嘅事。失陪。Dr. Lee， 呢一份就係你對被告蕭福所做嘅一份精神評估報告，喺裏面好清楚指出，蕭福嘅精神係經常處於一種緊張同埋敏感嘅狀態。如果佢一旦受到外界嘅刺激，佢就會控制唔到自己，甚至會做出一啲非理性兼暴力嘅行為。呢一種失常嘅精神病徵係屬於焦慮同抑鬱綜合症，係嘛？係。喺呢份報告裏邊，好奇怪，你特別加咗一點，話蕭福曾經同你講過，佢所做嘅一切都係由佢嘅辯護律師教佢做嘅，係嘛？係。你特別強調呢一點，目的係咪想話俾我哋聽，喺你嘅專業評估報告裏面，係曾經受過啲不必要嘅影響，所以出現偏差？冇錯。Dr. Lee， 你喺精神科方面係權威嘅人士。你喺舊年有一份關於精神分裂與遺傳之關係嘅論文，仲喺美國嗰邊攞咗獎喎，係咪啊？冇錯。咁憑你嘅專業知識，喺精神科嘅範疇裏邊，是否存在隱藏性嘅精神病患者呢？的確係有嘅，而且仲好普遍添。咁以你嘅經驗，係咪好輕易就一眼睇得出當事人係咪假裝精神病患者呢？係。咁被告蕭福係咪患有精神病？係咪假裝嘅？我一眼睇得出，但係對於被告我就唔敢肯定，就係因為佢最尾嗰句説話，佢話係辯護律師教佢喺我面前做翻啲捽手啊、揼地嗰啲動作，令我有混淆咯。法官閣下，我冇其他疑問。法官閣下，容許我補充幾句。根據呢一份評估報告，我絕對有理由相信劉思傑大律師同埋康智恩大律師，佢哋曾經係教唆過被告，意圖影響精神病專家嘅專業判斷。我認為兩位辯護律師係嚴重違反律師嘅操守，所以我懇請法官閣下好好咁考慮一下佢哋嘅誠信。點啊？玩低調玩樣菜啊？我喺法庭嗰度從來都唔會玩，我好認真，所以我哋希望你可以認真咁考慮一下。如果我家人肯認誤殺，我哋一齊向法官提議，基於被告肯認罪，俾一次機會佢喺判刑嘅時候考慮以最低嘅量刑期為準則。你都幾好氣㗎喎！居然喺我面前講埋啲咁荒謬嘅嘢，你唔笑嗰度好啊！你唔應該做大狀，你應該做冷面笑匠。我真係好希望你認真咁考慮一下嘅。你都好少咁低聲下氣嘅，你求我，咁咪即係表示你對呢場官司冇信心。我唔同啊，我信心爆棚。哈哈，既然我贏硬啦，我做乜俾機會你個 client 去減刑啊？你嘅當事人犯嘅就係嚴重殺人罪，理應獲判最高刑期。其實蕭福佢都係一個受害者嚟㗎，佢老婆同人通姦，先會令到我 client 精神崩潰。佢仲有兩個好細嘅小朋友要照顧。為咗贏呢場官司，你連博同情呢一招你都出埋，
好嘢啊，令我大開眼界啊！嗱，加多2錢肉緊，滴多2滴眼藥水，博陪審團俾多2分表演分你。我都好耐冇睇馬騮戲啦，期待你精彩嘅演出嚇，咪令我失望啊！你同死者周敏搞離婚嘅時候，死者唔單止同你爭一對仔女嘅撫養權，仲向你索取巨額嘅贍養費。於是乎你就好憎恨佢，因為佢唔單止搶走你一對仔女，仲同你分身家。呢個只不過係表面嘅理由，只不過係導火線。實際嘅理由就係因為佢喺背後做出咗一啲對你唔住嘅事。你唔好亂講嘢喎！其實你一早就已經知道死者對你不忠。當你知道佢同另外一個男人有奸情嘅時候，你就覺得作為一個男人嘅尊嚴受到嚴重嘅傷害。於是乎你就千方百計想殺害佢。唔好講啊！唔好講啊！面對住呢一段奸情，你一路都隻眼開隻眼閉。但係死者越嚟越變本加厲，仲肆無忌憚咁帶埋奸夫翻屋企偷情。呢一點所有嘅街坊都知道嘅。當你知道死者亦都即係你嘅老婆，比綠帽你戴嘅時候，你就覺得好冇面。你驚所有嘅人都知道你戴緊綠帽，而戴綠帽就係代表一個男人嘅無擔。唔好講啊！唔好講啊！唔好講啊！我唔俾你講啊！唔好講！你個冷靜啲，世界都知啊！喺你忍無可忍嘅情況之下，終於你就殺咗你個老婆。快啦！我哋就